上次學完打鼓，原來真係好難㗎。今次我要挑戰一下查查，一定要成功。好啦，咁啊打叉咧就好似望落去就好簡單啦。咁其實原來都仲有啲技巧嘅喎。呢個就一個七節，咁我哋要撳住呢度翹。原因係咩咧？如果當你甩手嗰陣時，可以吊住。係啦，咁亦都唔會整親自己，又唔會係啦，冇錯啦。OK，咁我哋試一試打一個單音先啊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試一試。1、2、3、4。OK，咁啊得啦。咁啊最基本個音啦。咁一陣間我哋就試下同埋啲徒弟同你一齊試一試，好嘛？試下睇你個能力又做唔做到，同埋你嘅音樂感有幾強咯。OK，好，好，我哋試一試啊！預備開始。OK 啦，感覺如何？唔錯，感覺唔錯係嘛係啦？OK，但係咁個時間又唔等人嘅，不如咁我哋嗱嗱聲去試一試獅頭嗰個部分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更加會精彩嘅表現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OK。好啦，咁我就將呢個時間交俾我個徒弟，等你跟佢去練習。師兄多多指教你好。想問下你學咗舞獅幾多年？我由小四學到而家學咗9年啦。哇，9年。係啊，當中都有唔少練習。哇，咁我咁短時間得唔得㗎？ OK 嘅，咁我哋用一個下晝，我哋有個速成班咁嘅教識呢個動作，我哋有個短嘅表演，好冇？哦，OK，好，靠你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唔攞獅頭，我哋試一試啲動作先，好冇？ OK，好啊。好啦，嚟啊！我哋首先開翻個馬先，嚇，開係啦，翻個咁手咧馬先就做個預備動作啦。嚇，咁我一開始咧比例咧會有得3下，就係個 signal 咧，得我哋比例嘅。係啦，咁預備得咧就係左右跟住中間嚟預備咯。得，咁之後咧我哋就第一下嚟，咁就右腳前左腳後，鼻個弓，drone 切。第二下就調轉隻腳嚇，嚟 drone 上翻嚟切。咁我哋會做翻個4平馬嘅。嚇，動撐先至周圍望啦，周圍望動撐。咁咧，我哋有個重拍咧，就係動撐。咁每一下咧就會行一步啦。嚇，咁我哋試下咯喎，動撐，動撐，第一步。哦，跟住動撐，第二步。師兄，哇！我覺得佢好犀利啊，因為佢好短時間之內教我行嗰啲走位，我又可以馬上 get 到嘅。咁我哋可以攞獅頭試一試咯喎。OK，你記得噶嘛？記得。你預備咯喎，咁得，drone 切。第二下 drone 切，第三下 drone 切，之後開翻馬先，得，動就舉起啦，動撐拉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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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撐，動撐拉撐撐動撐，我哋開翻腳喎。佢最大優點佢肯練咯，即係可能比較受傷啊，天資唔夠。但係無論我又好啦，小傑又好啦，咁我見到佢都係哇流晒汗，其實我都好想休息嘅我自己。但係我見到佢都係咬緊牙關繼續肯練咯。即係我問佢要唔要試多次，永遠都唔會 say no 嘅。師兄，我哋練多次好啲喎。好啊，我哋睇完片之後就再嚟多次啦。嗯。即係合埋佢先。係啦，係一下嘅啫。喺咁短時間，無論師傅或者係師兄都教咗我好多嘢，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去認識到呢一個舞獅呢個活動。OK，good，辛唔辛苦啊？哎呀，都有啲唔適應嘅，同埋如果聽埋音樂嘅話，就可能再亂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要唔要試一試用音樂走一走？咁就加大個難度。我諗都係時候啦。好。我覺得我好體驗到嗰種團隊精神，因為呢一個表演咧，如果冇咗其他人咧，一個人係做唔到，好少去嘗試呢一種要團隊合作嘅活動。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去認識到呢一個舞獅呢個活動。咁我揸個位咧，就我哋4步嘅時候咧就甩咗邊啦。咁咧你聽到個鼓同埋個鑿好大聲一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行啦。咁就貼翻嗰個節奏。OK，我哋試多次。
比我預期更好。初初咧，因為你始終你一隻獅子嘅演繹咧，其實就唔好困難嘅。你錯咗，人哋都唔覺得嘅。如果你兩隻獅子嘅演繹咧，因為你要配合翻隔離嗰隻獅子個動作啦，同埋個步伐啦，結果出咗嚟嘅效果咧，係我預期之中係 surprise。第一次有一啲嘅阻滯啦，當刻我就哎呀死啦！我唔知應該點樣做下一步，感覺到佢有少少驚嘅，喺原地唔係幾咁喐。我都即刻我移開少少，再即係避免再撞到佢啦，即係繼續咯。咁但係我希望話俾自己聽，我要做得更加好。撞到啱先係嘛？係咩？有冇撞到你？咁我哋分係啦，嗱，而家我啲徒弟開始就翻嚟啦，就唔會撞咯。既然佢頭先咁用個心去做，咁點解去到尾段點解唔可以仲加翻少少嘅味道？其實係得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去到最後嗰陣時，不如再試多一次啦。我覺得佢一開始比較柔弱嘅感覺啦，咁可能舉獅頭嗰度冇乜力啦，但後尾我覺得最尾出嚟嘅效果，我都係覺得佢有力嘅，行每一步都係堅定嘅，最緊要見到佢態度咯，我覺得係可以俾人睇到我另眼相看嘅，即係可以俾人另眼相看，因為頭先嘅舞蹈嘅演出啦，佢講求一個快嘅節奏感，一個好好嘅身體拿捏，咁我覺得我啱先係做到咗咯，所以我希望可以用時間去證明俾觀眾睇。其實我係有更多可塑性嘅，師傅。係。我頭先嘅表現覺得點啊？都正正經經㗎嘛。頭先你嘅表現初就真係有啲混亂嘅，咁經過就同我個徒弟啦去做一啲配合啦，出到嚟後我就非常之滿意，亦都係突破咗你自己嘅人生嘅第一次，真係用獅頭啊連埋鼓樂一齊演繹。多謝師傅你，同埋師兄你悉心教導啫。係，都多謝你喺度學嘅。咁我一開始見到你有啲迷茫啦，咁後尾見到你流晒汗啊、喘晒都唔肯停，我都覺得好欣慰。咁今日整體表現都係十分滿意嘅。多謝，我都好榮幸可以參與其中，我好體驗到嗰種團隊精神同埋愛。咁我希望嚟緊可以將舞獅嘅文化繼續傳承落去。